大家好，我哋今日又嚟到 Joshua BB 啦，大家記住 sub 即係 subscribe、like 同埋 share 個 video。我哋今日咧，我就第一次咧喺度玩 rifle， 同你哋一齊啊。OK， 好啦，咁我哋開始啦。我第一次都唔係自己玩嗰啲啊，第一次。希望 1v1 好咯。我一陣間今次揾份，一陣間咧可能 2v2 咯好啲。Oh my gosh no！ No！ 哦，十字路口。哦，呢個我都唔知咩武器，隨機啩？唔好，呢個都係唔係喎？可能係好嘅喎。No， 點解佢用 sniper 就用呢個啦？嚇？你好似俾我贏咁嘅。Oh well， 咁我轉下啦。其他都係繼續。驚啊！3，哇！嚇到我。Yes，終於啦，繼續有鎖匙。Yes， 好。K 倍數咩啊？睇唔明你講咩？No！ No！ No！ 6-7 Yes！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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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煙霧啊，認煙霧，記住係 Yes！ 打中咗。Yes， 剛剛好。孩子，我唔想回答佢，因為佢有啲奇怪。Yes， 用煙霧係最好嘅。Hello？ 我真係個 noob 嚟㗎，唔好攻擊我啊！Hello？ 好驚，少玩，少自己玩啊！成日都同朋友一齊玩。好近，我冇聽落。
行下，可能佢會近。只2滴血咋，唔使驚啊，韓一，唔使驚啊 ，Josh， 唔使啊！ Yes， 開心，你哋聽得清楚啲，大聲啲。緊張。上唔到去，唔知點解都上唔到去，繼續。No！ 你唔好用我對嘅。喂 ！No！ 差少少5-0㗎啦。差少少5-0啊，係全世第一次5-0啊 ！No 啊！可能我真係要換下 RPG，因為我都叻喺 RPG。聽到好近。知道，見到啦。射唔有冇射到添 ？No 佢 No 呢個真係一個高手冇聽啦，但我就係要贏呢鋪就搞掂噶啦，咁都贏唔到嘅，匿埋出去啦。No 佢射中咗我啊 ！No 我剩翻50滴咋 ！No 勁啊！佢勁啊！我都唔想知道佢幾勁，因為佢實在太勁。哈哈 No 爭少少啫，佢終於講下嘢啦。有時我 NO，OK 答應。No。差少少咋，但係慘唔得。希望你有更多人可以睇我個影片啦。後院啦。No 30其實有少少叻嘅，但我都係中意 RPG 啊！唔好問我點解。戀心。卡天啦，喂，咁就 What no？ 呢個幾多等㗎？呢個79，明顯啦，梗係哇，冇錯。點解我會死先嘅咧？What the？
佢咁勁嘅，求求你幫下手啊！No， 唔該你啊 ！No no， 啊！終於中一下啊！我都唔殺咗一隻喎。都唔係啊！慘無咯，可能要換下武器啊！邊個射我啊？我啲隊友嚟㗎，你唔係射我㗎。佢點射嚇？佢都唔射，點解你唔會射㗎？你唔會射點解我成日都係咁都會死嘅？因為佢哋攻擊我嘅，瞄準我。因為佢係瞄準我先嘅，係定係我係太出咧？可能太出。Yes. No. Hello. Yes. No. 佢死咗啦。還有 PG 打機。好。耶！耶！耶！wow， 咁都射中我哋，今次冇咁好。冇咁好啊 ！Oh man， 希望其實係有人睇啊。同埋 like 嘅 subscribe 可以令我開心啲，同埋好似易啲贏咯，簡單啲贏，唔該幫下手啊。OK， 唔知啲人得唔得 ？No， 後院啊，唯有突擊步出有隻蚊啊。天無掛，求隨機。隨機睇下會唔會背到，我都想好叻嘅佢。哇！我行得慢 ，no！ 哦，多謝喎。殺佢啊！佢剩翻少少，唔係啊，佢仲有好多血㗎。我有一個，OK 呢個人呢個名呢，點解會有個嘅？其實。Oh man！ 求你中，求你中 ，RPG 中 ，RPG 中 ，no 小心啊！佢諗住 headshot 你啊 ，no 係有 mobile 手機嘅話，梗係我明白點解會咁。好，求我哋人，求我哋人，唔好中我哋死啦，我哋輸啦。佢講啊，真人
2、1，輸啊！贏啊，幾好啊！佢有咁少血咋？我RPG 自己之後咧就 Dagger 自己之後就RPG 啊，唔係之間，我見到目標啦。No！ 做咩 high ground 啊 ？Yes sir！ RPG 啊 ，RPG 第一。Oh man！ RPG 咧，你喺邊啊？啊，嗰邊。Yes， 殺咗一隻，仲有最難嗰隻。哦，佢幾多血啊？我想知啊！我哋死啦！唔好啊，小心唔好俾佢射中啊！佢係你係咪後面？小心啊 ！No 啊，好彩啫！行過去，佢喺邊度得㗎？我見到佢。哦，佢喺邊啊？去呢邊啊！我見到個屍體啊 ！No， 佢 headshot 叻啊！咁如果佢就 headshot 嘅話，我知道我要做咩咯。我唔係應該用 katana 嘅咩？我揼。Yes sir。其實我應該用 katana 好啲，反彈。啊？仲有一隻㗎 ？No。好心意啊！哦 ，shoot。Oh shoot！ 我應該要用 RPG 啦、Dagger 啦、Katana 啦，呢個因為我知道佢會用嘅。佢喺邊啊？我唔識。What the？ Oh my god！ 佢喺上面諗住攻擊我，我諗住攻擊佢。啊 man！ 真係。Oh no！ 佢諗住係佢 snipe 中咗我，但係你有冇 katana 啊？呢個煩死。OK， 知道。我追住，多謝我，我追住佢啊！奇怪。No， 撳唔到掣啊！呢個 click， on 嘅 OK 好 on 嘅，我以為 off 嘅。但係點樣 off 嘅咧？如果我點樣喐個鏡頭？Oh shit！ 兩隻嘅yes no yes okay no RPG 啊 headshot 一隻 headshot 唔
到。你後面 no 唔係你前啲着嚟 yes 你住，咩隔離yes 呢邊問實佢係啊，你見到㗎啦應該。其實對唔住大家。No， Katana 今次要用得好，我哋記住 F 啊。Katana 記住用得好，我要第一佢知道佢未準我。No， 點解佢 ？Yes， 你後面啊，你識唔識嘢？No， 咁唔切個掣啊！佢仲跳舞係嘛？好啦，繼續揾啦。背包有啲嘢喎，睇下咩先。使用。OK， 我唔想，我唔理啊，又玩有啲。行啦 ，yes， 希望今次，希望有希望勝出，勝出。後院好好玩㗎，唔好下面嗰個，yes 後院 RPG 啊，夜咪拳跳唔好卡天啦，我唔中意個聲啊，你哋頂唔頂得順啊？我瞄一陣啊，舒服。但我聽唔到，就個人喺邊㗎，你唔好過嚟啊！識唔識用 ？Yes no。No， 唔可以行呢邊。唔過大家但係冇計㗎啦，我想聽嗰個聲，我唔係想聽嘅，你唔係呢種意思。Oh no！ Yes， 攻擊咗。No！ Yes！ No！ 我聽唔到把聲啊！有冇得方法減？OK， 繼續啦！求你！算啦，我加晒。好難聽。如果你唔中意個聲咧，你可以校到最低啊 ，OK 唔該。好似有啲恐怖，咁樣嘅聲。加油啊！No！ 你唔好中咗我啊！殺咗隻 ，no， 時光槍啊，有啲回音聲啊，
試下用呢個啊，睇下有冇 snipe 佢啊。點解我揀呢個地圖，但係要用 snipe？啊咩？驚！No， headshot 咗一隻，但係第二隻打唔中。Oh no！ 死啦！我都係換翻 RPG 啦。My old RPG 啊！你咪知屎 ！No， 做咩打我啫？我唔係你敵人啊嘛！呢度唔係全部人。No， my Lee gas， 我唔知我講緊咩啊！哈，舒服啲啦。係啦，等啦，繼續滾啦。我可能至少都贏一鋪啦，我哋一鋪都冇贏過，其實點解我哋一鋪都冇贏過？我想知咯。競技場66% 高啲。競技場一次過人嗰啲都係低等㗎啦，人哋就會用多 katana， 所以我都係用煙霧最好。因為啲 katana 咧好煩，啲 katana 好煩。No snipe 佢啊！Yes 啊！ Hello？ 行得咁慢嘅 ？Hello， 拜拜啊！哇，喐嘅突然間。No， 你死啦！你唔好小心啊！小心啊！小心啊 ！Snipe， 我用 RPG。高處好，我喜歡高處。哈哈，你唔好諗啦你，我都行入你嘅 trap 內，跟住你就死啦。你唔好諗啦，直接行入去，喺度等。爽啊！爽啊！得一隻，但係就係嗰隻最難。Yes headshot。Yes headshot。原地好近，易啲射咯。我中意 RPG， 因為咧唔知點解啊，易啲射中啊好似。哈哈 ，no， no， 射中咗。我哋今個第一鋪贏啦，終於。掛住贏嘅感覺。唔喺嗰邊啊？No，snipe 咗佢啊 ！No， 佢射中咗我添。
嗰度射唔中㗎，加油啊！你唔好太掛住嗰啲啊！如果今鋪我哋輸咧，我都有啲唔開心噶咯。Yes sir， 第一鋪贏啊 ！Yes， 我係寫得最多嘅。贏到一鋪我就終於搞掂晒，自由啦！終於如果贏到一鋪嘅話，希望今鋪贏，我都係揀翻 Arena， 好開心啊！贏咗嘅感覺。哦 ，yes Arena。OK。Arena, no! Yes. 啊，我摸到終於。Bro， 你想做咩啊 ？Stream sniping。射死咗一隻啦，希望今啲隻贏啦。Knife only 啊？嚇？拜拜。你講拜拜啦，你 RPG 啊！呢個就係唯獨一個方法上去咧，所以我哋都係行呢條路。Oh man， 咁都唔中。Hello， 又係冇事，哈哈哈哈。No， 我先唔切啊！ Oh man。我撳冇事。Bro， what the bum？ 係個逼燈。真係好差。唉，算唔轉 sniper 咯？我知道佢會上去，你攞去啦。Hello， 你知唔知 sniper 嘅 headshot 幾多㗎？你知唔知啊 ？Hello， dummy。哇 ，no no。no， 我撳唔切㗎，我自己一個啦。RPG， 你知啦，打中咗一下啦，之後咧 headshot 一下就夠啦，打中咗一下，再打中一下 ，yes 殺咗隻，你知唔知咧呢個幾多咩嚟㗎？咁都唔中？求你中，求你中。
Yes， 打中咗一隻，打中一下，唔係打中咗。Yes sir，Yes 啊，好慘啊自己一隻。佢哋夾埋咧係高過我嘅等嘅數。Yes， 睇錯咗佢哋。喺呢邊後面啊，你唔想知啊？好似仲有一隻嗰個Yes 啊！連續贏咗2鋪喎，贏返幾爽喎！呢邊啊 ，Hello 你嗎？隻雞雞 ，Hello 你隻雞雞喺度 ，Hello 你隻雞雞 ，No 你隻雞雞啊 ！No， 我贏咗2鋪，我要贏多2鋪。Yes， 100， 唔可以俾佢中，佢中。Yes sir， 突然死亡。如果今鋪贏咗，你一定要 like and subscribe， 記住。Oh man， 佢中咗我啊！No， 我死啦！Hello， 你好嗎？你嘅 No， 希望下鋪我嘅隊友唔好走啊！唔該。就快冇電池啦，求求。等陣啦。如果今次呢個錄影呢停咗，唔好話我。唔該晒，求求你。好啦 ，Arena， 記住 Arena，OK。好緊張。No， 我攞咗個2等啊！喂，隊友揀啦 ，Yes， 50%。No， 我攞翻啲 old fashion 嗰啲啦。希望佢會揀。No。Oh my gosh no！ 下鋪用 sniper。大家等一等啦。如果我係原地不動，你可以望一望發生咗乜事。好，繼續。如果我頭先發生咗乜事，我都唔知。如果我係一定俾人 shot 咗。唔係喎，呢個仲同一煲嚟嘅喎，佢仲未減完嘅，點解啱啱？算啦，我用 sniper 啦。M。好啦，秒啦。點解攞咗2等嘅？我40幾等，但我唔係代表好勁嘅，其實。
住冇起啦。啊，爆 PG。Hello。你知唔知咩係 katana 啊？你射我啊！啊！唔靚咯。你知差咁點？No， 兩隻死定啦！今鋪玩埋我就完噶啦。多謝，但係我都知我會死噶啦。多謝俾你完咗不到。我呢個咧好狂啊！呢個人。No， 完。哇！佢瞄準，唔怪之得近而啦。好啦，如果想再睇咧，再咧要我玩更多 Rifle 遊戲咧，記住 like 同埋咧喺 comment below 啊，講 Rifle Joshua BB 加油！記住啊，下次再見，同埋唔好唔記得 subscribe、like 同埋 share 啊！再見，拜拜。